大家好，我係紫微斗數師預言。今次嘅馬年生肖運程預測咧，就嚟到屬龍嘅你啦。嗱，首先請屬龍嘅你記住啊吓，你喺馬年咧會得到一粒幫你化解凶災嘅天解星。所以咧，雖然你喺馬年咧有一啲凶星啊，例如係天狗啊、吊客啊、寡宿啊、月煞咁樣，都唔好過於擔心。預言老師提醒你係要提防，而唔係要提心吊膽啊吓。呢啲凶星咧就預示住你喺馬年咧，第一同白事嘅緣分比較深啦。如果屋企嘅長輩啊本身係健康差嘅，咁喺馬年咧就要加倍注意佢哋嘅病情啦。第二就係寡宿星啦，寡宿星咧就會令到你咧喺馬年咧容易覺得孤單嘅，可能係另一半因為有事咧唔能夠成日陪住你，但你自己咧多啲揾朋友出去玩就 OK 噶啦。又或者咧你自己多啲跟親朋咧出去旅遊都有落助咧去化解嘅。第三咧就係月煞星啦，月煞星咧其實咧就係主小人，嗱，要提防咧小人咧暗箭傷你啊吓，即使係你覺得好可靠嘅人啦，亦都唔好完全唔設防噃。切記以上3點，再加上咧行善積福，自然就會有庇佑噶啦。歡迎訂閱預言說命運，拜拜。